也係約翰你嘅社區探訪日，陽光普照，係時候玩。穿過大門，一個全新嘅開始，幫手同開放心，好閒。過咗個咁亮嘅歡迎牌，氣球喺照光下跳舞。Johnny 笑得好闊，咁行過嚟用好奇嘅自豪感探索公園。係幫助同關懷，攤為佢停低睇下。小小綠色植物統一可捐贈樹，喺捐款箱入面輕輕一滴，善良就好似花園嘅岩石咁生長。哦，今日係約翰尼嘅社區探訪日，行緊條路散發住歡呼聲，從迎賓門到幫助之手，跨國分享愛。用藍白畫希望，一個心同太陽喺太空上面，喜悅先有係每張臉上張飛。喺堆堆嘅垃圾桶旁邊嘅遊戲旁邊，紙塑膠分類得好，一陣掉落綠光發光，小小嘅好選擇有助生命成長。今日係約翰尼嘅社區探訪日，一路上嘅藝術同關懷，話夢想同保持乾淨，整立更明亮更綠色嘅場景。花園柔和明亮，水係金色嘅光線下閃閃發光。約翰你照顧每一片細細嘅葉子，希望越嚟越大，超越信念漫長。上到舞台因為一頭變金，一條金音橫輕輕滾動，一個波浪，一個豐富，一個驕傲嘅豐富，慶祝呢個特別嘅日子。今日係約翰尼嘅社區探訪日，各方面種下善良，有花園創造閃閃發光嘅舞台，每個年齡嘅歡樂同關懷，每一步都講一個故事，小小行動勇敢大膽，當心下一手一事，社區比起精神飛揚那，當太陽落山時柔和而緩慢，溫暖嘅反射輕輕發光。Johnny 笑住真係好靚嘅方式過社區探訪日，起嘅夥伴，約翰尼嘅社區探訪日，約翰尼嘅社區探訪。